認中關社，拉闊思考空間，經世濟民，促進公平正義。每個星期總有呢一晚，有 AB 大師同你擊破社會時事嘅焦點難點，讓你駕馭資訊爆炸嘅時代，做到時事通識通通識。本節目僅代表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好，歡迎大家收聽今晚12月7號星期三晚上嘅時事通識通通識，呢度係7號月台啊。咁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 AB 大師啦。咁喺我身邊呢，有我哋嘅兩位客席主持，咁啊 Marco， 係大家好，同埋建業，大家好。好，咁今晚講啲咩題目呢？首先喺本地篇啦，我諗都可以繼續跟蹤翻一啲關於澳門旅遊業嘅情況嘅。咁點解呢？琴日就做完呢個施政嘅辯論啦，5個範疇嚇。咁經濟財政司呢，就其實喺11月尾已經做咗噶啦。咁但係我諗有一樣嘢，即係我哋澳門成日話呢個博取旅遊業啦嚇。咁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乜嘢一回事嚟噶啦，其實都係講緊博彩業嘅啫。你喺旅遊業裏面其實都好多問題，有啲嘢講咗好多年，但係冇人跟，或者係叫做今年其實都唔會話有啲好特別嘅，即政府俾出嚟嘅東西唔算好特別啦嚇，都係嗰啲咁嘅加強合作啊，嗰啲依靠橫琴啊嗰啲 click click 嘅嘢。咁但係有一樣嘢，其實呢2個禮拜裏面其實都發生咗一啲事情，都幾值得大家注意嘅。咁首先有一位官委議員啦，阿張立群啊，我冇記錯嘅話，佢提出一樣嘢幾好嘅，就係話大家如果去過澳門啲賭場酒店，你都知㗎啦嚇，係咁見到啲鋪頭通常都係嗰啲所謂名店啦嚇，嗰啲咩 L 嘟呢個咩萬嘟嚇嗰啲咁樣。咁但係咧，你會好難見到本地嘢，除非係嘟記。即係上個禮拜，你記唔記得香港有個花園街大火咧？係啊，澳門日報嗰個係啦，就變咗嘟記呈現，就擺咗喺下面，就上面咧就原來就係花園街大火。咁結果咧就都引發咗網上面嘅一啲笑談嘅。咁但係當然我哋唔係話嘟記發生咗啲咩事啦嚇。即係但係問題就話如入得到呢啲賭場酒店嘅商號都叫做好名牌下咯，咁變咗你話啲中小企，你一邊又要承受住好巨大嘅租金壓力，其實我諗你話澳門嗰個工資壓力係咪好大呢？咁我又唔係好覺，因為你話澳門真係好多人，你有工資補貼㗎咯嚇，你而家又講緊最低工資㗎咯，咁變咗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咁衰？即係嗰個壓力係咪真係來自於勞工呢？咁我其實反而係真係租金，亦都係個大問題咯。好多鋪頭你見到即係可能做得好地，跟住玩下手又結咗業。咁租金嘅壓力其實我諗都升咗好幾倍㗎啦。呢十幾年嗰個發展嚟講，咁所以變咗你話要令到啲中小企可以繼續生存落去，你點樣可以打入去名店街裏面呢？咁其實有啲議員都提出翻一樣嘢就好好，就係話將即係喺政策上面係要逼嗰班賭場係喺呢個租金上面係做優惠嚇。咁另一方面呢，我哋講翻旅遊政策，經常講一樣嘢就係話澳門個酒店市場呢係非常之畸形嘅。酒店呢，你可以做到幾豪有幾豪 ，fine 冇問題。但問題係澳門嘅旅遊業市場主要係靠內地。你話可能有啲北京啊、上海啊，或者可能係一啲好特殊嘅客人啊，佢哋一下子係攞一大紮錢來嚟玩，咁但係問題係佢哋可能玩一次就走噶啦，就好少話回頭客嘅。咁但係你譬如話周邊地區嗰啲經常嚟嘅人，通常我諗都唔會話用好多嘅錢嚟去玩啦嚇。咁變咗就話佢哋嗰個對於酒店嘅要求其實都唔會話特別高，但問題係澳門個市場佢俾嘅嘢就係咁貴。當你諗下澳門嘅酒店平均房價係全世界
數4數5，雖不是數1數2，但係真係有個數字係全球排第5，係仲貴過香港嘅時候，你講緊係10年間酒店嗰個平均租金係增長1倍嘅時候，咁你話非法旅館有市場就真係好正常嘅啫喎。咁當然啦，其實都有啲利好消息嘅前一段時間就話有啲內地嘅連鎖廉價酒店嘅集團係落咗嚟澳門諗住探路嘅，咁嗰個就冇乜結果啦，暫時嚟講。但係本地就終於有人肯出嚟投資啦。如果大家近排去白馬巷行街 shopping， 唔準備聖誕節嘅話呢，不妨向一向哪吒廟嗰個方向望上去，即係銀座銀座廣場嗰個方向望上去呢，你會見到有一間嘢係零零舍舍係新嘅，嗰個係一個賓館。跟住前一個禮拜就有間週報將呢個賓館嘅事報咗出嚟，因為我其實都唔係之前都唔係好清楚，原來只係間賓館。我知有間賓館開咗，但唔知喺邊。咁跟住佢影咗出嚟呢，咦 OK 嘅喎，即係係啦，你見佢你知喺哪吒廟係咪銀座上邊啊？係啦，屎山哪吒廟啊嘛，屎山哪吒係山腰嚟噶嘛。咁你山腰望落去係咪都好？啲景觀都 OK 啊？我覺得一般啫噃。但係佢向南，如果向南嘅房嘅話，咁其實就係真係睇晒市中心噶喎。向南？係啊，我即係喺樓上。咁當然係樓上啦，我以為樓下望落去。咁當然係喺國華戲院啊，好靚。當然你喺樓上望落去啦嚇。咁你會即係你應該要睇到炮台啊，睇到噴水池啊，咁呢啲應該係非常之靚景嚟嘅。咁收嘅費用都800-900蚊一晚。咁但係畢竟都係一個進步嚟嘅即係叫做有人終於肯出錢投資，咁都睇翻個報道都見佢 OK 啦，執翻個樣出嚟都咁其實你話澳門以前係咪冇旅館，即係淨係得酒店呢？唔係，但係問題係似乎嗰班經營者佢哋呢可能真係叫做歲月磨人啊。歲月磨人得滯，咁變咗佢哋好多都 downgrade 咗，降格咗做時鐘酒店。當然你話時鐘酒店其實都有個好處嘅。Marco 你記唔記得好似呢排有個報道，都幾離譜下嘅。係點㗎？香港咪有人，即係你知香港好中意影嗰啲咁嘅好 juicy 嘅新聞㗎嘛？係啊。Yellow journalism 即係話有個直情係有對情侶喺某間 I 字頭嘅街市鋪嗰度，記得係 I 字頭嗰個係你見到係啲咩咧？冇啊，咪冇錢去 motel 啫嘛，好明顯係咁即係一對情侶火熱咁喺家私鋪嗰度就嚟開攤啦試床咯，可能 2S 係嘛要試埋嗰啲，唔係淨係瞓覺噶嘛，仲要試埋其他用途噶嘛。哇，其他動作哇，犀利咁其實都好嘅，即係如果你話作為一個時鐘酒店，你知澳門街即係嗰啲人際關係幾緊密㗎啦你冇一係就屋企，一係你公司兩邊走㗎啦彈丸之地咯，係啦，咁所以多少都叫做係慰藉咗一啲心靈嘅，係當然呢個又涉及翻有錢就隨便你，冇錢啊冇得企呢個又係愛情資本主義個特徵嚟嘅，係咁翻轉頭講啦，咁即係叫做有人肯投資，咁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講緊澳門嗰個就當然你話一間即係呢個只係一個開始嚟嘅啫。咁當然好希望就係話更多有心嘅人即係無論你內地又好，外地又好，你其實之前幾年都有啲酒店啦有間 W 字頭W 字頭仲要加個 B 嘅咁美國嘅集團都有嚟買咗2間酒店，咁但係問題係2間酒店都唔係標榜所謂叫做廉價嘅概念咯，似乎就都係叫做貴，都應該算偏高㗎啦如果以佢哋嗰個升級嘅話，一間係3星，一間2星嘅話，咁其實應該都係幾主流咯，叫做係幾主流咯。
咁當然你譬如話出年年初又仲加多幾間勁啲嘅嚇咩 M 字頭啊嚇 S 字頭啊嗰啲咁嘅嗰啲超級大酒店集團啊又落戶噶啦嚇，咁啊當然亦都可以睇下佢哋即係叫睇下啲勁抽嘅酒店集團係做啲咩款式出嚟。咁啊講完酒店之後咧，另一個旅遊業經常出現嘅問題就係旅遊糾紛嚇，即係其實你今年係見得好犀利嘅。其實最特別，即係對突出通常我哋講緊買嘢啦嚇，即係買嘢可能就今年就唔算係最厲害，最厲害反而可能就係嗰啲酒店安排啊，要入場費啊，入場費係啦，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好明顯。如果本地人覺得真係坑爹咯，即係叫做真係明昆你咯嚇，即係當然呢個又涉及翻旅行人士佢哋個資訊又真係好不足嘅嚇，即係你如果你話唔係好似我哋呢啲咁嘅年青人嚇，年青人可能佢哋會自己嚟添嚇，即係唔跟團。咁但係可能你講緊係一啲中年啊，甚至可能啲長者少少咧，咁其實佢哋所得到嘅資訊唔多咯嚇，即係可能對啲情況都唔係好了解。我今日都同啲內地朋友都傾過下，佢哋都話哇，即係。佢對於澳門嗰個賭場嘅情況其實都好唔了解，即係佢哋甚至話會唔會好似韓國咁樣唔俾本地人入去？其實我都覺得應該係長遠係唔俾澳門本地居民入去㗎啦，因為大佬你澳門街得個50幾萬人，又唔係個個真係有錢到嗰個樣嚇，即係唔係話個個都係開嗰啲10幾20萬嘅香檳嚟過日子嘅咁。真係你賺嗰啲雞碎咁多做乜鬼啫？係咪啊？咁所以即係翻返轉頭就係話旅行社透過呢啲咁樣嘅方法嚟去所謂叫屈啲客啦。咁即係當然表面上你覺得呢個係好離譜嘅。咁但係你又即係諗翻一層澳門嘅導遊制度其實都仲係一個底薪，跟住啲傭啊嗰啲咁嘅嘢底薪好低啦嚇。即係其實有少少似以前澳門賭場。獨市經營嗰陣時候，咪係底薪又係好鬼低噶嘛，40幾蚊一日，跟住就靠晒你啲茶錢，咁所以其實服務差，亦都真係大家都見到係真係服務差咯。以前澳門開啲賭場係，因為佢哋係同你搏命噶嘛，同個客搏命噶嘛，唔係 serve 個客，係同個客搏命噶嘛。係咯，咁所以呢度咧就有個問題想請教下大師啦，即係所謂呢啲。即係而家近年見到，無論係澳門又好，香港又好咧，嗰所謂旅遊糾紛其實都係我見到就源自於一樣嘢，就係嗰啲低價到唔合理嘅團零團費咯，係啦，嗰啲零團費問題而衍生出嚟噶嘛，呢啲嘢都係係咯。你頭先講嗰啲都好多時都係呢啲低價甚至零團費嘅先衍生出嚟嘅問題，譬如因為你個團費太低啊嘛，咁人哋要出糧噶嘛，導遊公司又要賺錢㗎嘛，咁你就冇辦法就可能焗住要用頭先你講嗰啲入場費啊，同某啲鋪頭有 contract 嘅要焗嗰啲人去買嘢，呢啲嘢要回翻水咁樣咯。咁但係其實你話喺真係港澳地方或者可能喺啲咁其他地方出現呢啲咁嘅嘢，其實係幾掃興嘅。即係但係你話我可能我去美國。我以前喺美國嘅時候，我有時候唔係話即係自己去啦，有時可能係跟咗啲 local tours 咁樣嘅情況嚇，一兩日咁樣。咁佢哋都唔會話做到咁離譜嘅，即係可能因為譬如話喺美加嗰度有啲最低工資保障，佢一定焗住你要俾一個比較合理嘅價錢，係因為個價錢係個政府去定嘅。譬如三藩市最近又加啦10蚊啊，超過10蚊啊已經係，咁啊出年仲有8個州都要再加呢個最低工資，所以其實你話有啲行業真係需要個最低工資㗎喎，因為唔係話淨係為咗嗰班導遊嘅好處，即係當然老導遊一定有好處嘅。你睇到見香港最低工資行咗咁上下，其實大家都嗰啲咩製造失業嗰啲根本係廢話啦。係啦。不過問題我想問啦，如果咁樣啲錢喺邊度嚟咧？因為你個公司如果冇錢嘅話，出最低工資，你焗住要俾人工最低工資，咁公司啲錢喺邊度嚟嘅？咁你其實你就要提高翻你嗰個公司嘅盈利能力㗎啦。即係當然第一樣嘢，你一定唔可能再有零團費啦。唔係，其實合理㗎。如果你但係呢個冇
零團費就好似又引唔到啲人落嚟嘅喎，而家係呢個係咯，呢個就比較難啲喎。有咩方法咧？咁其實你如果假設你相信中國經濟繼續發展，你假設中國嘅市民真係即中國嘅內需係行得通嘅，即走內需呢條線行得通，咁你肯定總會有多啲人去使錢，係咪？係。咁你咪多啲人使錢，多啲人落嚟肯俾一筆咁嘅錢落嚟澳門玩咯。即當然，咁會唔會有個陣痛期咧？即係譬如話，我而家 cancel 咗零團費啦，譬如話立法規定又好乜都，我而家唔得呢樣嘢，咁有冇有人走法律啦？或者叫 regulation 咯。咁你譬如你香港最低工資都係咁嘅差唔多情況嘅啫嘛。即係但凡有新政策實有嘅，你譬如香港嗰班咁嘅所謂快餐店，咪扣你飯鐘錢咯。咁但係問題係你有啲嘢係，即係當然你鋪頭都係㗎。你但凡鋪頭你做得唔好，你 service 差，你俾人唱，你俾人投訴，你接唔到客，你收檔非常正常。不過你講翻 service 差咧，又衍生另一個問題喎，即係你都知道我哋內地遊客嘅嗰啲質素梗係幾咁高㗎啦。咁啊係，少少事就投訴逃得好緊要㗎嘛，會係。即係通啲糾紛就有時就係呢啲情況出現啦。澳門個單都搞到好大鑊啦。記得黑沙定邊個單？黑沙有一單，跟住過年嗰期有一單直情係同個導遊打交㗎嘛，係嘛？係咯。即係呢啲咁嘅問題無日無之咁啊，點樣先有辦法可以解決咧？呢啲問題。咁我諗其實你呢啲是非問題，你總要有個夠力水嘅仲裁機構咯。所以夠力水仲裁機構就係話你，譬如話你啲嘢你翻到去內地都要有壓力跟咯。係啊，呢個好緊要啊！因為好多時候呢啲消費案咧，即係呢啲咁涉及遊客消費案咧，就係你去到翻上去之後解決唔到啊。咁就變咗無頭公案。咁現有澳門方面，又譬如旅遊局啊嗰啲，有啲咁樣嘅指引啊，或者有啲咁樣嘅做法啊 policy 咁樣？消費者委員會就都俾人話佢唔夠壓力㗎啦，今年根本就冇啦，我覺得係即係冇乜用啦，冇用嘅呢個冇乜壓力。佢唔係佢局級啫，佢唔係真係講。咁你講翻轉頭，佢委員會嚟嘅啫。咁翻轉頭就話呢啲，即係當然今年都有啲 case 就比較離譜啲，就係唔係個客俾人蝦，而係話個客蝦翻個導遊轉頭啊嘛。係啊，好多時都係咁嘅，仲要咁你上下頂啊嘛。即係如果冇啲機制幫輕下啲導遊呢方面，咁你有可能會減低有啲導遊嗰啲入行嘅意欲噶嘛，可能越嚟越少人做啊，甚至會請啲外地人嚟做外勞導遊咁樣啊嘛，係咪先？咁所以但係你老實講，澳門目前個機制，譬如話旅遊業議會，其實嗰嚿嘢就係啲旅行社嘅遊戲嚟嘅。係啊。咁而導遊就係有個協會咯。係。而家個機制就咁樣咯。某個姓胡嗰個啦嘛。係咯，嗰個係旅遊議會咯。係咯。唔係。唔係，個專業導遊嗰個又係另一個姓胡嘅。係啦，兩個姓胡嘅。OK，我冇講錯嚇。咁OK，咁喺第一節結束之前咧，我哋播翻首派一首新歌俾大家聽下。周佩英嘅《知識崇拜》。咁點解咧？因為第一，我哋當然都要推廣翻澳門音樂啦。咁第二，我哋講旅遊業，咁當然。都會涉及翻一啲華麗少少嘅東西咁況且即係都啱有啲新歌開始派緊嚟啦咁我就決定即係我見阿周佩英嗰首，我就派咗呢首先。下個禮拜我哋再繼續派本地嘅新歌知識崇拜周佩英。猜情尋，揭穿百樣惡行，還怪女友無能留，有相愛的缺陷，交叉心想理智相信，仍框前再去塑造迷上我彎彎眉毛，人愛未有前途，誰怕多亡命之徒，高讚全未為高。
全場，世間讚頌漂亮，微笑珍惜全場，迷眾生全屬專長，不使擔心我會太長。真有專家要買車，要買有料電價，一上地下一四無那面容浮華如名牌，便用那些舊片索吧。太美沒有辦到上街，不必靠小氣給慰藉，別學自怨自艾，先生你打你的靚太，我偉大會自我崇拜，知識教給你的見解，認命便會落敗。